上次開車去到好遠嗰間大煲啊！係啊，咩興華第一家嗰個咯，其實嗰個份量唔係好多喎。好多嗰邊。我睇下仲有啲飯焦。仲有飯焦，唔係佢要俾翻啲飯焦你睇㗎嘛。仲有農莊啊，又係食啊碌鵝啊，啲鵝嘅品質唔靚，同埋佢整出嚟腥。鵝其實啊，你要食到肉香味。近江邊，不過咧可能會唔會台山呢邊後生仔多啲咧？幾多後生仔行緊咧？首富6萬台城。呢邊冇江門咁多大家樂啦嘛，江門全部度都有大家樂嘅。未我㗎啦，今晚可能食有。我哋又嚟到呢個酒店啦。呢個係重新訂過嘅110幾啦嚇，唔知115定117嘅。啱先我哋其實已經入過去啦，因為太急啦，去洗手間。非常之好，非常乾淨，係舊咗少少，但係我覺得一啲問題都冇。啱先亦都喺度辦咗入住啦，態度好到非常。而且咧，我哋仲問咗前台呢個姐姐，就係呢個戴眼鏡姐姐，佢話咧去邊度食黃鱔飯好，外出都未試過咁大個大堂啊！見到真係好少。啲快捷酒店。係啊，平啊嘛，係。呢啲係正式嘅酒店嚟嘅，佢仲係要，不過咧呢度有小問題，就要上一層再轉咯。不過都唔係咩大問題啦。小到而家嘅感覺咧，就係好低配版嘅嗰個橋。潭江半島酒店咯，好低配啊！講清楚先。即係低少少嘅，點係酒店級。冇錯，就再要轉4樓嘅，應該係呢度。要經過呢個養生館嘅，不過問題都不大啊！嗱，連小朋友都嚟得，就肯定唔係嗰啲古靈精怪嗰啲東西㗎咯，係咪？喺呢度過去嘅。嗱 B 座客房，你仲會有唱 K 添喎，呢度入去嘅。就係呢度有少啲咁多問題咯。咁啊，妹妹都講咗，其實咧仲有另外一個位置上去嘅，要經過呢個卡拉 OK。嗱，呢啲就係叫做大媽場啊，即係嗰啲唔係嗰啲古靈精怪啊，烏煙瘴氣嗰啲啊，呢啲全部都係啲大媽喺度唱 K 嘅啫。喺呢度過去嘅揼骨嗰啲咧，都係啲大媽揼骨嘅嚇，仲有小朋友添。咁同埋呢度咧有一個比較好嘅地方咧，就係步行街非常之近。再轉電梯，我哋9樓910好似係。咁啊，可能因為係 B 座，所以平啲啦。佢呢度好喎，要嘟卡先至俾撳9樓。但係咧佢就淨係俾得1張卡咯。有好有唔好，好處就係安全會。呢個電梯可以直達1樓。閒雜人等都入唔到嚟。壞處咧就係只有1張房卡，同埋呢度係可以直達1樓嘅。即係就唔使話過翻大堂咯。不過就係以前一啲可能國企啊，或者係比較高端嘅，當時我講唔係講依家嘅嗰啲酒店咯，招待所啊、賓館嗰種嘅，似你嗰種格局，咩療養院啊，你啲領導嚟開會，開完會咁嗰種啦嚇，應該喺左手邊。哦，唔係喺右手邊，我哋住喺911對，就是這樣了，真係好似啲領導嚟療養嗰啲咧，療養館啊，係啊，好似盞燈啊，呢啲台啊喺度決定咗嗰啲大事啊、城市裏邊啊嗰啲決策啊咁咯。至於呢個咧就係我哋嘅2張床啦，咁啊仲有2張領導嘅凳喺呢度，咁啊同埋一個領導標配嘅台燈。係好舊式嘅，咁啊同埋呢度可以望到，哇勁啊！仲望到江景添，面啦仲有一線江景。至於呢度會唔會係一個雪櫃咧？唔好意思係開唔到嘅。上邊呢度就有張台擺下嘢咁啦，
下邊呢個開唔到嘅，開唔到嘅，唔係雪櫃嘅。我覺得係原先可能係想放雪櫃，或者佢停咗用咯，就係咁啦。但係即係你話同我哋平時住開嗰啲便捷酒店好唔好？呢度係夠乾淨嘅，但係就真係唔夠嗰啲咁多新嘅設備。但係115蚊嚇，記住，係啊，110幾。係咯。去步行街極近，超正啦！都仲係好乾淨。都仲乾淨，而且佢個乾淨之後，我哋嘅洗手間都係有少少似以前我哋去嗰個叫做碧水灣、從化碧水灣咁咧，就係啲領導去多嘅啫嘛，係咪先？咁去到嘅時候咧，就係差唔多咁嘅格局咯，係啊。啊！呢張辦公台。呢張辦公台唔使，呢張辦公台係用過咁多張最大咁滯啦。係啊，仲有得寫信封啊！你睇下。個酒店有信封㗎，幾勁！哦，有晒外線電話係幾多？以前就係咁㗎啦。好咩喎？仲可以打去，哇！電視仲可以睇到巴拉圭添啊！唔係電視係電話指南。哦，時間都唔早㗎啦，差唔多5點鐘，我哋都要休息一下先嘅。休息完之後咧，就過去。應該係先頭嗰個妹妹介紹我哋一個黃鱔飯，食完黃鱔飯咧就過去步行街行，就係咁啦。等陣。步行街隔離住喺。即係有大家樂嘅。有大家樂喺度。都大家樂。冇江門咁誇張。但係都幾正。舊啊。同埋舊嘅。舊城區啊。城區係好舊。江門係新嗰邊先至咁闊落啫嘛，我哋住嗰邊。呢度山就唔同嘅。去老城區得，去老城區江門都係嘅，好似咁嘅。差唔多。只不過江門大啲，公交啊問水啊呢啲咯。所以好少公交。有唔多。都寧願開部摩托車啊，電雞唔舒服。係啊，仲等公交。好似真係一部。咖啡店都好有格調。哦，呢度。呢度哇咁大隻燒鵝喎嚇！呢度除咗食黃鱔飯，仲有碌鵝都係好出名嘅，我知道。咁有少少網紅店嘅感覺咯。咁啊，但係因為我哋遊客，其實冇所謂啊。鮑魚燒鵝咁勁啊！唔知啊，上到去再講咧。就係呢度啦，應該呢邊，係呢邊，爭啲搞錯。哦，應該有吧。應該有位吧？嗱，我都見到有張台啦。嗱，呢張又係台啦，都幾大嘅喎。兩個讀餐牌時間咁快揾到張台啦。黃鱔，哇！呢個勁啊！豬腰雞子煲黃鱔188，哇！呢個醒晒食到好多黃鱔喎。燒汁香蕉炒鱔片，生焗黃鱔68，呢個係88。佢而且咧嗱，佢寫埋呢個喎。大脆鱔烹製，又或者呢個生焗黃鱔煲、小黃鱔烹製，係咪？美極反骨黃鱔呢樣我真係第一次聽。爆鱔柳咁啊，黃鱔價格都唔平㗎啦嚇。仲有呢個係沙鍋香滑鱔絲，好多喎。傻鱔都有68。傻鱔唔識。咁我哋其實係想嚟食黃鱔飯嘅，黃鱔碌又有啦，好多嘢食，哇！老闆咁靚仔添，係喎，喂你睇下，老闆同我一樣咁大嘅咋，1980年出世啊，呢個黃鱔飯78蚊，已經攞單㗎啦嚇。其實最主要咧就食2款嘅啫，鮑魚燒鵝肯定唔食㗎啦。五味鵝咁啊黃鱔飯肯定食啦嚇。黃鱔飯仲有好多台山呢邊嘅菜式可以選擇㗎啦。呢個咧其實如果人多我都想試下臘味煎啊蒸鹹鮮，
係咪？仲有哇呢個勁啊！蠔情萬里，即係應該係蒸生蠔，仲有生蠔浸又有。咁海鮮價格當然肯定都唔平㗎啦。海鮮冇必要中午先食過嚟。咁後邊都係話頂，全部都係時價嘅嚇，時價唔讀啦。乳鴿38，燒鵝王其實咧，如果人多都可以考慮78，燒排骨88，山水豆腐38，基本上都係咁嘅價錢啦。五味鵝我哋點咗呢個五味鵝，仲有呢個沙鍋鹹蛋黃啫豆角。另外咧，我知道佢哋呢個鹹蛋黃雞翼都幾好嘅，不過我哋真係擔心身體負擔不過來啦，咁啊所以又冇叫啫。後邊就係一啲菜式啊，仲有呢個安格斯小雪花牛肉粒，正喎，咕嚕肉都好喎，58，幾時正？同埋呢個全城最脆脆皮豬大腸78，可以啊。咁後邊辣菜不講了，有招牌啫啫煲其實咧呢兩個字咧因為咧唔係讀姐嘅唔係讀姐姐嘅姐嘅。不過我YouTube 審核咧，唔知點解我講緊姐姐個姐以外嗰個字咧都過唔到，可能佢哋廣東話唔係好叻啦。每一次食到啫啫煲咧，嗰啲播放量咧就差到鬼咁算啦，都係講翻啫啫煲啦嚇。啫啫五花腩。蝦鹹蛋黃蝦、魚扣，哇好多菜式喎，雞中翼呢個都好。堪比我哋翻到去廣州嗰啲排隊老字號喎，係咪？仲有啫仔腸，呢個我真係唔知咩。豬腸頭68，咩嘢？佢突然間醒起，唔想食菜，想食咩話？冇嘢咯喎！五腸沙姜雞都係有，哇！呢個勁啊！呢個咧就係身體好唔好咧，就要食呢個啦。身體好咧就唔怕食，即係日日跑步啊咁咧，食完呢個好啊。鹹蛋黃雞中翼，哇！夠晒！仲有呢個都個圓盤蠔仔烙。花甲花蜆又有塊黃鱔飯1斤正宗專業嘅咧就要講1斤。五味鵝68，咁178蚊2個人，聽到好火爆喎。同埋咧冷氣係夠嘅。咧我哋諗住湖邊嗰個咧，好多人講呢度咧就遊客 feel 網紅 feel 多啲，但係嗰度咧就可能會熱啲，咁都係揀翻呢度好啲啦。上次咧嚟埋嚟呢度食黃鱔飯咯，彭沙坑總店喺我哋而家呢度開車咧，仲要開18分鐘㗎。好食歸好食嗰間，都好食嘅，但係你話第一等位好煩啊，第二又遠，同埋咧停車都好囉嗦嘅。當時我哋開好細嗰架車去咧，夾硬攝到一個車位停到嘅啫。咁有時我哋出嚟食嘢，即係尤其有揸車咧，即係驚好麻煩就唔好啦。嚟翻呢啲市區好過啦嚇，樓下停車又停得到。時候咧又不得不提我哋嘅酒店啦。咁台山高業大酒店115蚊，我哋實付。佢最大優勢係咩咧？就係始終都係酒店。停車位咧就絕對唔會有好似民宿嗰啲咁，你要指定停嗰邊嗰幾個停車位。而且佢仲有地下停車場嘅，呢個第一個。停車位足，保證有車位。上次我哋係停咗入去你都出唔翻嚟啊！仲要因為部車細先有得停㗎。係啊。阿叔喺度指揮，慢慢指揮咁樣停好。呢度咧就唔使指揮嘅，即係好好停嘅。第二就係佢好近步行街。咁等陣咧，我哋食飽飯咧，先將架車停翻去酒店，跟住咧就再過去步行街行咁嘅。我啱先喺條路度揸車咧，就大路都幾好行嘅，但係啲窄路都比較多。原先我有諗過揾個充電位，其實充唔充冇乜所謂，最緊要揾個停車位，都唔係咁易揾得到。黃鱔飯份量夠，真係食唔晒㗎。肯定食唔晒啦，唔使睇嘅。
哇！佢又真係大煲啊！係咯，我感覺比上次我哋去78蚊啫喎。上次開車去到好遠嗰間大煲啊！係啊，咩興華第一家嗰個咯，其實嗰個份量唔係好多喎。好多嗰條。我睇下仲有啲飯焦。仲有飯焦，唔係佢要俾翻啲飯焦你睇㗎嘛。係啊。如果唔係佢以為你喺個電飯煲畢出嚟咁樣唔得㗎嘛。食啦嚇，味我。咁啊，佢哋咧個黃鱔咧就拆咗嘅，又睇下同我哋今日中午去食嗰間啊，中午冇食，上次有食嗰間黃鱔飯有冇咩唔同啦？份量夠多嗱，咁樣我哋已經畢咗一碗啦。咁啊，你大家目測呢度總共會有幾多碗咧？呢度唔少啊。咁樣呢個飯碗，中飯碗起碼一人3碗。如果我哋叫埋個女嚟，應該都食唔晒。可以打包翻，因為我哋咁嘅計劃嘅，聽日就會翻廣州㗎啦。咁至於中途再去唔去新會食燒鵝咧，嗰啲聽日再講啊，睇心情睇天氣。不過咧有個好消息咧，就係其實而家颱風啊已經颱風雨已經好勁啦，不過全部都係粵東，就呢邊都算粵西，廣州啊嗰啲全部都冇，東莞都冇雨嘅。不過聽日點啊唔知咯，但係應該都會好啲嘅。食飯咧有一種焦香味。同我哋上次喺廣海食嗰個，我認為最好嗰個咧，焦香味會濃啲，同埋冇嗰度咁漏。嗰個咧就會漏啲。如果冬天食就 very good 啦。夏天咧，我反而想推介大家食翻呢個。同埋咧，佢啲飯粒嗱，因為通常我哋食煲仔飯啦，或者呢種煲仔煮出嚟飯啦，煲仔飯啦。都係想有一種香口嘅感覺，或者好似炒飯咁佢都係有嘅呢個。另外咧，佢台山呢邊嘅，即係處理個火候真係好嘅。喺廣州都有可能都接近難啲啦嚇。金記五味鵝啦，冇咁好食啊，都冇咁好食，係。畢竟都要翻嚟呢邊先好食。係，金記五味鵝都油啲。呢度就係因為炒完擺翻落去，佢要煲飯先至畢起身炒飯擺翻落去咁啊。咁又咁大餐廳，就整定3兩煲咁都正常嘅。所以咧，佢送上嚟都好快。上次我哋金記五味鵝，哇等咗幾鬼耐啊！係。我感覺比嗰兩間開廳佢好遠嗰間。係嘛？比興華要好，但係好唔過上一次喺廣海鎮。上一次我哋夜晚黑，我咪走咗去停車嘅。你哋未變咗黃鱔飯嗰一次係最好嘅，即係就係我哋中午食嗰個餐廳咯。嗰度會香啲、濃啲，即係感覺上好似多啲黃鱔血咁。呢度咧就清新啲，差唔多各有千秋咯。最起碼份量夠啊。咁啊，黃鱔肯定又都係拆骨㗎啦。同埋咧嗰啲姐姐啊，全部咧都係講台山話嘅。啱先咧，嗰啲姐姐介紹有咩菜咧，我老婆有幾款菜佢都聽唔到，我都係勉強聽到。散菜啊，先同人哋講，可能因為開車嘅原因咧，其實我5點幾已經肚餓。係啊，5點幾6點已經肚餓，同埋中午其實食得唔係好飽，但係就晏食咯。嗱，而家食個黃鱔飯咁啊，飽晒啦。就一個燕菜湯啊，唔該，係。不要嗎？不要。但係我啱先仲講住佢哋話會講台山話添，因為佢同我講普通話嘅啫，係幾好味嘅。佢仲食得到黃鱔嗰啲有少少鮮味，但係咧又唔會話有腥味嘅，好犀利嘅。最緊要唔好油。係，千祈唔好太油膩。佢呢度冇，我就唔好食嘅嗰啲飯。就算我哋翻到廣州都係佢煲仔飯咧。係吹到幾好都好，點解我哋咁中意去萬興咧？就其實佢唔係好油嘅。仲食到有飯嘅香味啫。就到呢個莧菜啊，咁啊同我哋上次去開平食嗰個咧係一樣嘅噃。咁啊好似啲料多啲咯，同埋個底咧都係咁樣紅色嘅，好有趣。哦，仲有缽仔糕餸添，勁喎！我想問下海外嘅觀眾咧，尤其即係美國咧，如果你係台山人咧，其實你哋翻到嚟台山咧，有冇辦法溝通得到嘅？如果你係從細喺呢度大嘅咧，應該就冇問題嘅。但係如果喺嗰邊大，可能未必得喎，係嘛？
每間都有自己嘅理解，就好似我哋翻到廣州食白切雞咁樣樣，每間都有唔同嘅表達嘅。呢度就相對我覺得會清新啲，但係各種標準啊，佢都係做得到。仲有開平時嗰個咩白切鵝又係，好鬼正。其實今日我哋都想食白切鵝嘅，冇啊，揾唔到。白切鵝都係翻開平食好啲。好靚喎！好靚，係咯，五味鵝，五味鵝。不過其實做法都係一樣嘅，呢嚿鵝㗎係嘛？我成日都覺得係碌鵝嚟。呢嚿鵝㗎啦，唔算太肥喎，嚇。好好味，好好味。鵝種，鵝嘅種啊，鵝嘅種類，黑中鵝，定係嗰啲馬崗鵝。唔係啊，嗰啲老鵝嚟嘅。哦，老鵝。點解咁幾有肉味喎？佢個味道咧，嗱係顧名思義，五味鵝啊嘛。咁啊，我食到有酸味、甜味、味道可以啊，鹹味，好食啊，好食啊！呢啲味道我哋隨山啲人做到嘅啦，係啊係啊。上次去到好遠嗰間都四九嗰邊啊，好似。四九經過。係啊。呢啲味我都係我哋雲端海縣啲人啊，見最好食嘅人。以前咧，阿姑丈咧係好識整嘅，即係不過嗰啲就煮3恩杯鵝叫做，呢個咧就五味鵝係有唔同嘅。食鵝都係要翻嚟呢啲，食鵝係啊開平佢係要我見姑丈當時咧係要即係辣個鵝，即係煮好之後啊上味嘅時候咧，要攞個白鑊咁樣過一過佢嘅。咪你要翻你過嚟呢邊先好食啊！係啊。即係你喺呢邊咧，你食到嗰種鵝咧，有嗰種肉香味。係，而且咧，我發現咧，佢啲肥膏唔算太多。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鵝一樣嘢，就係太肥嗰啲就冇。同埋台山人啊，真係好好傾嘅，我阿婆都係咁嘅。揾到啲鄉里咧，即係佢喺廣州住啊嘛，都係咧見到啲鄉里啊出行嚟傾偈嘅啦，咁啊。翻到去嗰個中間好似嗰個接近咯。最接近係嗰個鵝公磚。哦，鵝公磚。但係鵝公磚唔平喎。但係咧，即係佢嗰啲鵝。呢嚿肥啲。咁靚啊！呢嚿肥啲。呢嚿唔係，我搣咗佢咪啫。我一於走嘅。試下呢嚿啊！佢調味又好，啲鵝嘅品質又好，係兩樣都好，兩樣我都好滿意。原先咧，佢送上嚟嘅時候咧，我見到啲醬汁咁樣咧，其實我都諗咗好耐，驚咗好耐啊！哇，大佬咁樣嘅嗰啲芡汁，好似會透明咁嗰啲芡汁，但係食落口咧，即係唔好話一啲問題都冇。食鵝嘅最高。係我未食過咁好，可以咁講。唔係佢開平嗰個白切鵝。哇！呢度嘅五味鵝。打落個口，咬咗少少肥膏，哇！成口都係汁。係咪你食得到肉香味啊？有食得到肉香味，呢個好滿意。到現時為止，成個旅程啊，我以為係個煲仔飯最好啊，到現時為止，但係應該係個鵝最好。都好難揾到。係，好難揾到啊！一啖啫。有芋頭咩？係喎。嗰個仲有係農莊啊，又係食啊鵝啊，啲鵝嘅品質唔靚，同埋佢整出嚟腥。鵝其實啊，你要食到肉香味，肉香味3嚿嘅。好肉。上次番禺變到滿曬，全部都係鵝啊，得咁多。睇上去68貴，一啲都唔貴啊！真係。份量啊！而且呢個咧，食完一餐之後幾餐食都唔會覺得啲味唔好。現菜店都未掂過，食幾條菜啊！嗱，現菜就唔多講啦嚇，都係為了健康着想嘅啫。嗱咁嘅，但係又比較特殊嘅就係翻到嚟五優呢邊咧，佢哋啲現菜係粉紅色嘅咯，即係如果對隻眼好啊，花青素，好嘛？食多啲嘅部長姐姐超熱情同埋好開心啊！真係食得，好熱情，好嗰種真係好熱情啦，咁簡單，同埋真好食嘅就
唔會話因為自己啲嘢好食，所以就會好似好企高吊高嚟賣咁樣嘅，冇嘅，真係冇。啊！再講咁好就好似推廣咁噶啦，唔係推廣嚟嘅，真係。嗰個妹妹介紹嘅。係啊，前台嘅妹妹介紹嘅。其實社交媒體我睇過下，據說都係唔錯。但係咧，你話真真正正滴起心肝過嚟咧，就係前台妹妹介紹嘅。哦，如果講網紅啊，唔夠上次嗰間網紅啊。上次嗰個網紅。呢個應該更本地。更本地化，我哋啱先見到，同埋坐得舒服啲，係啊，冇咁熱，行啦。我終於點解知道呢個餐廳叫阿四啊？因為佢哋老闆係近視，四哥四眼仔，所以叫阿四。啊，原來係咁嘅。你食飽飽之後，又可以喺外邊呢條街度行下咯。咁至於我哋依家咧就唔行啦，而家快啲翻酒店，然之後去步行街燒食，咁就喺呢度揸車翻去10零分鐘就到㗎啦。本來想行下，因為佢15分鐘啊，15分鐘就要掃描就要出呢個車場。台山開平呢邊咧，食材啊，我講緊包括江門都好啦，食材啊真係幾靚下，用料係啊，用喺食材嗰度。你包括咧，特別我呢樣嘢真係唔夠佢嚟食啊！食完啦，多嘢食喎呢邊，係幾好啊！幾多餐廳？即係我哋幾次嚟台山，包括同埋開平啊。上次去開平又係，哇！嗰個白切鵝真係好好食。基本上冇乜話好難食嘅。你係好食到咧，係你要攆佢入邊，你食到嗰種肉嘅香味啊！其實嗰種咧，雞有雞味，鴨有鴨味，鵝有鵝味，牛肉有牛肉味，就係呢種感覺啦。即係佢要食材要新鮮，你先食到有肉香味啊！唔係嗰啲豉油啊咩啊嗰啲醬汁，係啦，唔係醬汁嘅味。醬汁只係醬汁係輔助，係你一定要食到有肉香味嘅。其實係嗰個鵝肉。係啊，呢個我都食到有肉香味啊！但係醬汁亦都唔差，會煙燻碟煮。係同開平嗰種白切鵝係唔同嘅，但係啲鵝肉一樣咁靚嘅，就係肉香味呢種嘢咧，即係你要識食先你先知。有啲人啊覺得哇，四川嗰啲咩調料啊咩嘢啊好香好香，唔係嗰種調料嘅香，而係肉本身嗰種香味。我哋又翻到嚟酒店旁邊，咁我哋咧揀咗呢個喺步行街隔離嘅酒店咧，優勢就係停完架車就去步行街行啦。餐廳啊，先頭咧我哋停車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唔想落地下停車場，喺地面停車場都等咗一陣，咁啊佢個洗手間翻到嚟咁啊有位，都幾方便。應該上邊嗰個餐廳係好受歡迎啊，睇得出好多都係本地人。咁喺嚟呢度食嘢，唔知啊，我唔記得個名啊。又係佢哋酒店嘅停車場咯，咁啊應該都好大嘅嚇。幾大？哇！喜茶嗰啲冷氣，佢係好似星巴克咁啊，特登整到。因為今日熱啊嘛，呢啲最好㗎。我隔離就係呢個新進嘅咖啡店啊，咁裏邊仲有商場㗎喎，係嘛？係咯，行下啦。商業城，華潤萬家。哦，係啊，呢度有華潤萬家㗎。啊，我哋使唔使買啲嘢？買支水。呢個叫商業城。咁啊，夏天嘅時候有冷氣就最好啦。超市入口，夏天可能呢度咧仲多人過步行街都唔出奇嘅，係咪？個個都係為咗涼冷氣走入嚟。我哋仲見到前邊有個寫住咩煲仔飯，幾多人？係咯，真係幾意料之外嘅。呢個就係步行街入邊嘅，有賣下呢啲10元店啊、化妝品啊，呢邊咧又係體育用品啊，帶住啲小朋友嚟，咁啊食飽飯周圍行下咁咯，賣下啲嗰度都有農夫山泉啦，呢度話賣鞋嘅，個個咁夜去睇電影啊，仲有名創優品。都旺嘅噃，除咗嗰啲小食以外咧，呢度有麵包鋪。除此之外咧，其他都有啊，賣鞋啊，嗱呢啲咁樣59蚊就回嚟。
呢度咧就已經係步行街嘅入口，唔係喎，都旺喎，係咪？哦，呢個酒店我記得啦，之前咧上一次嚟嘅時候咧，都話啊，下次可以試下住呢度啊，咁原來裝修緊，怪唔得我揾極都揾唔到啦。咁啊，步行街嘅入口咧，其實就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喺我哋酒店咧都可以睇得到，係啊，怪唔得呢度咁旺啊，即係承接住步行街嘅人流咁咯。呢個酒店真係好。非常非常滿意，行過嚟咁樣就已經係步行街啦。你又可以喺前面咁樣兜翻過去又得，行啊！我哋啱先行過呢個商場又得，幾好喎！啲燈幾靚，同我哋先頭咧揸車翻嚟嗰條路咧，我哋沿咗河邊行啊，咁咧冇車冇人㗎，呢邊熱鬧得多。咁先頭咧，我哋仲話啊，步行街會冇咁多人嘅咯噃。咁啊，其實咧原來都唔係嘅，嗱就係咁樣樣啊。係啊，睇下啲小食街，係仲食得落咩？食唔落啦吧？烤冷麵呢啲就唔係當地美食啦。啊，台山呢個步行街係比較有趣嘅，佢係咧好似個 L 字咁㗎。咁啊，我哋而家咧行緊應該係長嗰部分嚟嘅。咁但係咧，步行街兩邊咧都會見到上邊嗰啲騎樓係有燈嘅咯。咁啊，步行街就嘅呢啲都入得到嚟嘅喎嚇。所以點解咧，我哋會咁討厭呢啲車就係咁解嘅。先頭啊，我開車翻嚟啊，冇影俾大家睇嘅。嗰啲電動自行車咧，佢係唔熄㗎。咁同埋佢裝咗嗰啲遠光燈啊，我係成條路都睇唔到啊！大家有揸過車就知啊，真係毒瘤嚟嘅。唔講啦，我哋繼續行下先。啲小食檔都多，但係就唔似係我哋喜歡食嗰啲咯。咁啊，但係哇呢度勁啊！呢度仲整埋個坐喺度食添，喺個便利店門口。好多檔販咧，咁啊夜晚黑就踩住個車就過去開檔啦。呢邊係做燒烤嘅，北京風味炸串，即係點咧？疫情嘅時候咧，我曾經試過一次朝頭早過到嚟嘅，咁啊當然係冇乜人啦。嗰陣我記得我係住緊潭江半島，然之後朝頭早6點幾鐘起身咁啊揸車過嚟呢度嘅，都覺得係熱鬧，但係同夜晚黑比就當然係爭好遠嘅啦。而家就係夜晚嘅步行街。煲仔飯包你滿意。蒸飯全係口味啊，限量薄堆飯包你滿意。生冷蒸飯真的好吃。薄堆飯包你滿意。食甜品仲有壽司食，真係有趣啊嚇！三叔公甜品啊，買就唔會買嘢食噶啦，消化下咁解嘅。呢啲咪好咯，你該管要管，唔該管就唔好管。即係有啲震懾力之餘咧，就唔好話唔理咁就得㗎。停部車喺度，咁我哋咪唔會咁亂咯，自己手法啊嘛。冇揀錯酒店，呢個酒店揀得好。係啊，100幾蚊，一落嚟就已經係步行街啦。老婆仲喺度笑緊我揀嗰間酒店啊，喺廣海鎮嗰度。講到步行街熱鬧程度嘅話，呢度應該除咗廣州以外咧，最熱鬧嘅其中一個啦嚇。我哋上次去過中山嗰個咧，係咪對比之下爭得太遠啦？起碼呢度有人行啦，嗰度咧就淨係得個闊落就冇人行嘅，係咪？咁但係如果講靚咧，其實嗰度靚啲嘅喎，我感覺又近江邊。不過咧，可能會唔會台山呢邊後生仔多啲咧？幾多後生仔係咪？係啊，之前睇過啦。係啊，之前經過睇過啦，1922啊嘛。仲有貓仔狗仔賣嗰度，係嘛？賣貓仔狗仔。咁瘦。好靚先，嗰啲有兩個就有啲啊。嗰個模式。係嘛，嗰啲有兩個，嗰啲有兩個。不過好快就會食到好肥嘅啦，哎呀！
有佢仔啲減佢係我人嘅。哎呦，誒捉老鼠啊！呢只係啊，周到時候啊，佢耳仔又夠大，你睇佢。我哋唔養啊！嗰條步行街會旺啊，其實就係啲城管會俾啲走鬼走入嚟啫嘛。其實我覺得咧兩樣嘢真係相輔相成嘅。如果你唔俾佢走鬼走入嚟，呢條街人都冇個，好似上次中山咁管得真係好好，冇人嘅。咁你帶到兩邊嗰啲商鋪有交租嗰啲啊，我講都冇人，咁你又何苦咧？係咪先？既然係咁啦，俾啲啲走鬼適當入下嚟，起碼有翻啲人氣啊，係咪？街咧仲有香水檸檬啦，同埋春沙人參賣嘅。然之後呢邊咧全部都係賣狗仔貓仔嘅。呢啲先係步行街應該見到噶嘛，掟下公仔㗎啦，10蚊100個圈咁咪係咁掟啦，咪掟中就攞翻屋企啦。嗌你都帶旺下呢啲要交租嘅鋪頭嘅人氣先得噶嘛。有人都會入去，因為入邊有冷氣，都係吹下揀下波鞋啊，小朋友開學嘅幾開心咧。你管啦，要開你嘅手平時啊，要開飯你得㗎啦，要嘛要過嚟過去。位海外華人。海外嘅台山人，你哋聽得到幾多句嘅？熱鬧過上下九，熱鬧過中山。中山啊，唔好講中山。中山就真係比較差做得，其實一路以嚟佢都係做得咁差嘅。佢好有特色嘅喎，係啊，唔夠順德咁熱鬧，順德係最熱鬧嘅，係咪？但係順德係因為有小食，咁啊呢度就冇㗎啦嚇，咩小食都冇嘅。順德就熱鬧到根本插唔到人入去。上下九係因為咧仲有啲食嘅。係上下九後邊都仲有啲食，即係永慶坊嗰邊。因為上下九有個北京路。係啦，咁啊跟住咧仲有個北京路，咁你可以去晒兩個地方啊嘛。咁嚟呢度咧都係睇下上邊嗰啲騎樓建築啊，1922啊咁樣樣咯。街好多貓仔賣嘅。剛剛那個老闆他去了300塊錢一個啦。300塊錢。哦。特別大。個頭大就係醒目㗎啦。哦，咁大。好難嚟啊！呢個成2000蚊啊！呢個啊。哦。2000買。裏邊就係貓乸。呢個新年好靚啊！都婆仔都幾靚喎。每一次咧見到嗰啲貓咪咧，都冇辦法。只能係睇同埋玩，即係屋企咧係冇時間去照顧佢。貓咪都仲好啲嘅，但係有時候如果我哋全家人一齊外出，唔喺屋企嘅話，咁佢點咧？隻貓咪喺屋企好悶噶嘛。咁至於狗狗就肯定唔會考慮啦。喺我哋屋企隔離咧，養咗隻金毛尋回犬啊。咁啊，隔離屋主咧一日要帶佢落去街行3次嘅。咁啊，同埋嗰隻狗狗都年紀好大。講緊佢中意呢個步行街多啲，即係買唔買係一回事啊，最起碼有嘢睇。其實步行街意咧就有少少似以前咧香港啊大笪地嗰種感覺嘅，你係要好多好平嘅嘢賣下，又或者以前廣州咧西湖夜市嗰種感覺，咁樣先聚得到人氣，而唔係話搞到好似好高高在上啊。我上網買。係啊，呢度起碼都有啲賣下，有啲人行下。另外一部分小食就唔好入嚟啦，最多賣下榴蓮就算啦，係咪？即係全部都係賣啲百貨啦，應該咁講啊，衫啊咁咯。呢個唔會15蚊啦，係嘛？50蚊係細盒嗰啲。見到我眼都花，你咪話呢啲人。我喺呢條街見到嚟，對面有衫賣嘅喎，翻到去西湖路見到嗰啲啊。39蚊，又有沙丹褲啊，19蚊條，幾開心啊！唔好講咩牌子唔牌子先啦，係咪？買啲褲啊着下咁啊，買條靚褲着咁啊，後生啲啦，係咪？拖鞋啊？呢啲好啊，夠輕。哦，買對咯，咁咪幾錢啊？7蚊9。嗯。
纺织品系列、食品系列的，全场优选亲友快来选购及挑购。提示您，现由于内场客流量较多，请您在挑选商品时注意保管好自身携带的护照。行下步行街又有咗嚟呢啲小超市行下，多人噶噃。喺步行街上邊開呢啲好啊！呢個咩啊？懶人抹布啊，即係13蚊。有時攞出街啊，你明唔明啊？哦，即係我哋切嗰啲嚇，呢啲係洗碗嘅。哦，佢啊買呢啲梳啊咁，其實幾好用嘅呢啲。繼續往前行，我哋要翻酒店嘅。咁啊，我哋睇緊上邊嗰啲騎樓啊，嗰啲騎樓上邊嗰啲屋有冇人住？暫時睇上去咧，唔似有咯，即係燈都冇盞開下咁。咁但係地下咧就全部都係呢啲商鋪嚟嘅，咁起碼租得出去咯。要瞓覺，貓夜晚瞓覺嘅咩？你隻眼幾大？冇心機嘅。又翻嚟酒店呢度，呢個係咩銅像咧？真係唔知喎。陳怡希像，當時仲係台山縣啊，台山縣人民政府84年就立喺呢度㗎啦。同埋咧啲小朋友就喺度玩緊呢個佢哋呢一輩最時髦嘅遊戲，就係拍嗰啲煙仔嗰啲卡咁樣嘅喎，我都係第一次見啊！廣州其實好少會有小朋友玩呢一樣嘢，係啊，攞包煙仔咁樣收集咁喎。其實好多都係佢哋上網買嘅。哦，即係開拓交，好似係整鐵路㗎嘛，鐵路啊，好似啊整鐵路。當時好多海外華僑翻嚟台山修鐵路㗎，好多㗎。陳總理兒希啊，嗰度寫住啊陳兒希。咁啊，隔離呢度咧就喺度研究緊佢哋嘅策略啦。仲有個大人氣，商場裏邊又舒服晒，真係夏天咧邊度都唔想去。就係我哋住嗰個酒店嘅樓下嘅商場咯，咁啊同我哋嗰個酒店係連通嘅，包括嗰個地下停車場咧都係連通。喺呢度可以一路行翻去，所以老婆不停喺度講，選呢個酒店係好明智嗱，呢個就話冇不可以辯駁啦嚇。